係黃金配搭啊！真材實料，呢個最重要，一定要試呢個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Toby 啊！相信咧大家見到我後邊咧就知我今日喺銅鑼灣啦。咁今日咧就要帶大家試一個傳統嘅手工潮州菜啦。佢由1967年開業至今，而且咧廚師咧更加係得獎嘅名廚嚟嘅。我哋今日唔減肥，大家跟我嚟 ，Let's go！今日咧我就邀請咗一位重量級嘉賓啦，就係淑梅姐，歡迎你，淑梅姐。多謝你 Toby， 咁其實都係幾重量嘅，因為我四周圍食嘢㗎嘛，嚟到呢度咧真係好可以食到真係正宗，但係又溝咗一啲香港風味嘅潮州菜。冇錯，所以我哋咧事不宜遲啦，我哋不如馬上試第一道菜啦。好啊！好啦，我哋而家即刻試第一道菜啦！呢個就係咧滷水鵝肝鵝肉咧同墨魚啦。大家可以睇下呢個鵝肝咧，哇，非常之肥美啊！呢個鵝肝呢個咧入到嚟咧個嘴裏邊咧，依然咧都有佢嗰個嘅存在嘅。因為有陣時咧，你見到一啲嘅鵝肝咧，你入到個嘴咧，唔見咗嘅咁樣嚇，就同埋你成嘴都係油啊！但係呢一個我哋嘅潮州式嘅鵝肝咧，就完全唔同啦。同埋咧呢啲嘅鵝肉啦，亦都係你唔好以為咧，哇幾十斤一隻鵝會唔會好鞋啊咁？但係因為佢哋嗰個嘅做法咧，係令到佢仲係好鬆軟嘅，嗰個嘅質地咧，你食落去嘅時候，你唔會覺得好似食緊柴皮咁樣樣。淑梅姐，我哋又嚟咗第二道菜咯喎！哇，你睇下，好靚啊外相！你知唔知道叫咩名咧？好有創意嘅個名，叫做咧金甲龍鬚發財卷。哇！大家睇下，咦，係咪好黃金啊？特別嘅地方係佢外邊炸到好脆，咁由一食入去入邊咧，你嗰種發菜嘅香味啦，同埋佢軟腍腍咧，係形成咗好強烈嘅對比嘅。係啊，冇錯，佢有佢自己嘅酥炸嘅味道啦，但係咧亦都有少少嘅發菜嘅香味咧，係透咗上嚟喎。我哋香港嘅廚師咧係充滿創意，同埋咧佢好了解客人嘅心情。淑梅姐嚟到呢一道菜咧就非常之特別啦，就係鹹菜荷包燉白鱔湯啦。咁佢除咗有個白鱔喺入邊之外咧，佢仲擺一啲火腿絲啦，同埋啲冬菇絲擺落去嘅。咁所以大家咧一次過咧可以試到唔同嘅味道啦。雖然話佢係鹹菜啊，但係佢嘅味道啊係啱啱好。個冬菇同埋金華火腿嘅鮮味咧都出晒嚟啊！夾住呢一個嘅白鱔咧係啱啱好啊！所以呢一個配搭啊係黃金配搭啊！淑梅姐啊，呢道菜咧一擺過嚟咧，聞到好大陣嘅豉油香味喎。冇錯，用咗頭抽啊嘛。係啦，大家可以睇一睇，俾觀眾睇一睇先。個餡裏邊其實除咗咧有呢個英倉魚之外咧，佢有啲蝦膠，同埋咧佢亦都擺咗啲冬菇落去嘅喎。哇！咁呢個口感咧，我相信會非常之多層次啦。係咁，同埋咧，你可能會食到一種特別嘅韻味，係我哋香港嘅味道。哇！好大呢個，好大啦，同埋好白雪雪啊！雪雪啊，係啊！直情好似恐龍蛋咁啊，擺咗喺度啊！咁但係咧呢一隻魚蛋咧就唔同啦，係100%黃鱔魚，哇！即刻出嚟好靚，梗係啦，急不及待要食啦！係啊，幾大粒你睇個魚蛋，夾呢啲嘅笑菜咧就最啱啦，因為係好甜嘅笑菜。你咬落去，你會覺得咧佢同普通嘅魚蛋咧係好唔一樣，因為你覺得佢會更加鮮啲啦。係咪真材實料？呢個最重要，一定要試呢個。我又
又嚟到我哋最中意其中一道菜咯。哇！亦都係我哋嘅壓軸片，冇錯啦，咁就係糖醋麵啦。係叫糖醋麵，咁所以咧喺我哋面前咧真係有啲糖喺度嘅，係啦，加啲糖先。係啦，加啲糖上去啦，咁然之後咧就係加啲醋啦。嗱呢個醋咧就係陳醋嚟嘅，冇錯啦，你中意幾多都可以落嘅。後啫，真係好好食啊！抵佢做我哋嘅壓軸片㗎，好啊！大家一齊嚟食啦！好啦，嚟到最後咧有啲儀式感啦。係我哋飲個功夫茶先啊，淑梅姐。係啦，好多謝你今日做我嘉賓啊，飲杯先。係啊，哇飲杯潮州菜之後一定有呢個嘅功夫茶，咁先係一個非常之美滿嘅結束。係啦，咁但係淑梅姐，你今日點樣評價咁嘅餐廳咧？我覺得咧就真係好有特色，同埋咧係好有心啊！即係每一個菜咧，你見到佢出嚟嘅時候咧，都係新鮮滾熱辣啊！你見到個廚師嗰種嘅心機咧，係擺咗落去嘅，同埋嗰啲用料咧都係好講究啦。冇錯。咁所以今次食咗咁多道菜之後咧，我只係有一個嘅評語啫。姣啫，係啦，咁所以咧，大家咧如果中意呢條影片咧，就記得 like 留言咧同埋 share 噶咯喎。係。咁我哋下一次咧就繼續今日唔減肥，下次跟我嚟啦。好啊，咁潮州嘅朋友點樣同大家講再見嘅咧？就係 cha cha。我哋再嚟一次，好啦，我哋而家同佢講 cha cha cha。